薩瓦迪卡拖飛巴，咁今日正式行程嘅第一日啦。咁我哋就第一件事唱少少錢先啦。民宿過嚟呢度好近咧，有間Money Box， 匯率都還 OK 啦，可能同香港唱定差唔多。咁跟住我哋就會食個早餐先，跟住先出發今日嘅行程。呢間早餐店呢，就係我哋之前嚟過民宿喺附近嘅。咁其實我哋喺而家今次呢個民宿咧都好近，今日過嚟食個早餐。아메리카노 2잔 준비해드릴게요.到達目的地啦，就係呢個金浦嘅現代Outlet。咁之前我哋睇呢，其實嚟呢度呢，當然有啲比較轉接嘅方式啦。咁後尾我哋 check 過呢，就call Uber 過嚟咧都唔係好貴嘅。咁結果係差唔多24,000 won咁啦。差唔多130蚊啦，咁我哋4個人，咁我覺得都算 OK。因為如果你好轉接嘥好多時間，我哋其實過嚟都係半個鐘頭到喺宏大。咁就之前睇過一啲片咧，都覺得呢度幾多嘢睇嘅。咁就咁啊睇下到底環境係點啦，睇下個環境先啦。咁佢好得意嘅，嗰啲品牌咧已經喺出邊已經望到噶啦，咁個牌子咁其實就呢個都幾好啦。有時我哋要揾一啲牌子嘅話呢，都係OK 嘅。我自己行Outlet呢，就比較中意行啲即係呢啲風格嘅，因為之前首爾另外Outlet呢，其實好似個百貨公司咁我就唔係幾中意嗰一種。喺Outlet中間咧有呢個位置，咁啊專係呢個軟糖嘅牌子。咁你就算唔係好中意食咧，你喺度影下相都幾得意。咁糖啊一定有啦。另外咧，佢仲有好多啲杯啊，啲 accessory 都好得意。有 cushion， 有好多鋪頭咧都唔俾影嘢，咁我都唔方便影。咁我影個 QR code 啦。睇下可唔可以大家知道，起碼知道有咩牌子先。嚟到韓國就一定要睇呢度噶啦。呢個部分就冇係好平咯。咁我發覺買呢啲嘢原來香港都算係比較平。我本來想買法例嘅，咁但係原來都係同香港，可能香港仲平少少。咁話譚太都有揾到啲嘢買嘅，不過幫朋友買，咁可能有啲就會平少少咯，比出邊。不過都係要揾，要慢慢揾。呢度有間UA 嘅，咁 UA 不嬲都係比較價錢貴啦，而且Outlet都唔係減好多通常。咁佢有啲特價款呢，咁你都係2件再6折。咁就譬如好似波褲咁，有啲就減到係百零蚊咯。有啲快乾嘅運動衫呢，咁嗰啲就減到差唔多100蚊鬆啲。咁我覺得其實都算 OK， 算抵㗎啦。咁但係可能最抵都係應該喺美國同埋加拿大啦。咁我今次冇乜收穫。喺 UA 呢，就契仔契女買咗嘢，咁就我就冇乜嘢買啦。咁但係跟住之後 design 啊都有買得到嘅，阿譚太。咁啊呢度
個環境好啦，就算你唔買嘢咧，嚟行下輕輕鬆鬆都幾好。同埋佢又出邊呢度咧有啲玻璃嘅，如果我諗天氣比較惡劣啊、凍啊或者落雨嘅時候咧，可以拉翻埋，咁呢都幾好嘅。咁啊，而家太太們就去咗睇袋，阿先生就去咗睇鞋，我就喺度影下周圍環境。而家就點幾鐘都肚餓，咁我哋上咗3樓嘅 food court 嗰度食，咁個 food court 都好靚嘅，幾環境幾好，不過就係仲未揾到我哋想要食嘅炸雞。我哋由East Zone 去到呢個 West Zone， 跟住呢再過嚟呢邊呢個 Tower Zone， 其實都好大。呢層呢係3樓過嚟呢，全部都係戶外用品。咁呢個感覺似百貨公司啦。咁我見到有好多款式呢，其實呢啲戶外嘅產品呢，喺韓國買呢啲款式係多啲，同埋有啲牌子好似 Columbia 咁呢，都係比較靚一啲嘅啲款。頭先我哋喺3樓室外嗰度過橋，咁而家呢就喺室內過，咁就落雨也不怕，落雪也不怕啦。繼續睇下佢有啲咩 brand。譚太主要嚟呢度其中一個目的就係呢度啦。Outlet 附近呢就係應該一條河啦，咁下邊呢仲有啲寵物嘅公園。呢間 New Balance 好似幾大，又好似好勁咁，入去睇下先。New Balance 又唔算平，咁但係呢，咁佢入邊有啲款呢係即係首爾專有嘅款式嚟嘅。咁有啲 T 恤，有啲衞衣啦。咁我就買咗一件呢，就係開胸有帽嘅衞衣。咁價錢就 OK 啦，500零蚊啦。如果呢個就咁唔算特別平嘅，咁但係有紀念價值咯。地下呢層呢，有間 Nike 好似好大間，咁而家就要入去一探究竟。Nike 門口無啦啦有個呢啲好似打機又好似練習，等你練習心外壓嘅遊戲，咁都好嘅，等你有啲經驗。行到差唔多5點，入嚟飲杯咖啡唞下先。好靚嘅麵包。應該差唔多係今日最後一間，就係呢間 Adidas。咁我都唔知有冇買，入去睇下先。Adidas 咧又係有一啲有啲首爾專有嘅款式。咁譬如呢啲咧，或者呢啲咧，有啲圖案都好特別嘅。咁其實呢啲都唔係真係好貴，都係200零蚊。仲有啲有冇衞衣款啦，咁不過款普通啲。咁應該係咁多啦。咁而家由今朝早10點9行到而家5點9啦。咁都唔係間間仔細行嘅，但係都 OK。我相信玩一日都算 OK 啦。咁而家準備翻去 call 車翻去啦。咁準備今晚應該係食炸雞或者係豬手，唔知食咩啦。咁今日咁多，有興趣嘅可以過嚟睇下啦，我覺得值得推介嘅度。拜。